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喬哥同 B 日記。我哋而家帶大家去一個好好玩嘅地方。我哋嚟到會展中心站 B 出口出，到領展中心城嘅驚喜島自然探索樂園。而家排隊準備入場啦，買飛啦就嚟。出邊有隻鸚鵡仔啊，好可愛啊！同埋我好緊張啊，一陣可以入去釣魚，帶咗手帶先可以入去噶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準備呢去穿翻呢啲釣魚嘅衫啦。我着翻套衫先。我都係啊，呢對鞋呢係連埋套衫一齊嘅。哇，擺個 pose 先，影咗相。好啦，開落水啦，攞翻個網去撈魚先，攞埋個水桶，一人撈咗啲魚就放咗去個水桶。我好勁啊！我呢攞個網呢，一嘢撈咗3條魚，係一下，唔係逐條噶。好得意啊隻蟹！咦，好難撈啊！我當係來到烏龜咋。呢度呢有啲手搞船啊，不過好多人玩啊，我長期都玩唔到啊。我哋除翻衫啦，出嚟啦！我哋而家準備去玩其他嘢啦。哦，原來我哋係玩倉鼠啊！不過我哋需要戴翻對手套先，咁啊如果呢，我哋會玩到成手都污糟晒啊！哇，啲倉鼠好幸運啊，俾我家姐塞晒落個籃度啊，去食嘢啊，笑死我！全部嗰啲糧食呢都需要自己俾錢買嘅。我為咗啲豬仔食嘢，為佢食菜啊，啲豬仔呢好個鼻污糟啊，好好笑啊，個鼻污糟啊！哇，呢度有啲鴨仔啊，呢度仲有天竺鼠啊，同埋好可愛嘅白兔仔啊，仲有好多其他動物嘅，例如蜥蜴啦咁樣。呢隻呢，唔知係雀仔定係鵪鶉啊。等我開門帶大家一去睇下啲動物先。你哋估下係咩嚟啊？開估啦，係兔仔啊！仲有啲兔仔可以擺落個籃度啊。不過啲兔仔好百厭嘅，佢跳咗出嚟噶。哇！我呢隻特別百厭啊，佢狂跳出嚟啊！百厭到爆啊！我一伸條草埋去咧，佢即刻跳走啊！呢隻唔知係咩甲蟲啊！呢隻黃色嘅青蛙好搞笑啊！哇！呢隻蜥蜴好似躝咗落去，笑死我！哇！仲有我最中意嘅獨角恐龍啊！好搞笑啊！仲有蟹添啊！你估下呢條通道係俾邊個過去啊？原來係松鼠，松鼠好可愛啊！仲有好多雀仔啊！我最中意藍色嗰隻雀仔啊！哈哈哈哈！本身呢，我係着涼鞋嚟呢度噶，不過呢，佢需要着襪喎。好彩我有帶對防滑襪，所以我哋係可以入去嘅。哇！仲要呢啲粟米糍呢，你唔好以為呢係真嘅粟米就會擺落口啊吓！呢啲粟米呢係假噶，其實係沙嚟噶。因為呢，你嗰個粟米點會擺落去呢度啊？你個粟米擺咗落去呢度呢，啲人踩下就會爛噶啦，同埋粟米邊有咁硬啊？仲有呢啲玩噶，呢個場呢仲有啲砌片嘅，不過冇玩到。
嚟到呢度呢，都已經差唔多玩完啦。多謝大家睇我哋嘅短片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同埋 comment。下次見，拜拜。